我哋喺檳城住咗10個月，最近先發現呢個好地方，太似啦！哇Hello， 歡迎返嚟 MY 移居日誌。冇錯，今日嘅主角就係33 Best Food Hub。佢係一個地道嘅飲食中心，好似香港嘅大排檔咁。佢嘅位置喺灘中土空最繁忙嘅大馬路旁邊，附近有2個商場，一個係 Island 88，另外一個呢就係 City Junction。佢都幾接近附近嘅屋苑嘅，前邊呢一度有 The Landmark， 跟住亦都有 City Residence， 而喺佢正嘅對面呢，就係呢一個 Fifties Residence 啦。佢嘅地理位置真係幾方便㗎，但係檳城實在有太多美食啦，搞到我哋而家先至嚟試。好，即刻直擊下呢度有咩食先。喺門口一入去，右手邊呢個呢係賣一啲地道嘅魷魚炒麵。咁蘇東呢喺呢邊呢，其實係魷魚咁解啦，佢哋就會加一啲嘅和麵啦，同埋一啲香料雞蛋去快炒嘅。另外仲有呢一啲呢叫羅渣，就係檳城入邊呢好出名嘅印度式嘅沙律。前邊呢一間呢就係砂鍋田雞粥，咁佢主打呢就係用個砂鍋係去煮嘅，所以呢係好有鑊氣嘅。咁呢個砂鍋仲可以愛嚟整一啲小菜啦，譬如宮保田雞啦，或者黃鱔，我都覺得值得一試。好，下一間都係賣羅渣嘅，咁你見到佢個盤入邊呢係炸蝦餅啊、炸薯仔啊，再加啲醬上去咁樣食嘅。跟住下一間呢就係福建炒，咁通常呢一啲嘅檔口呢都係即叫即炒，所以呢嚟到嘅時候呢係熱辣辣嘅。然後下一間呢就係印尼炒飯，想講呢以前食過我工人姐姐整嘅印尼炒飯呢，其實係好好味，因為佢哋好識用香料㗎。再前面呢間呢就係檳城必食嘅蠔煎，基本上每一間美食中心都一定有一檔咁樣嘅蠔煎嘅。呢度仲有中式嘅小菜，切合返檳城多華人嘅呢個特色。所以有朋友問會唔會嚟到呢邊唔係好啱口味呢？其實係唔會㗎，因為喺呢一邊呢係有好多中式嘅食物可以選擇嘅。然後有西餐，不過老實講，去得飲食中心呢，我哋都唔會揀西餐食㗎啦。前面呢一檔呢係新加坡嘅雞飯，唔知同我哋平時食開嘅海南雞飯有咩唔同呢？有冇觀眾解答到我啊？留言話我知。福建蝦麵就食得多啦，呢度仲有麵線添㗎。因為我鄉下係福建，所以麵線呢樣嘢呢，我覺得好有親切感啊。然後係肉骨茶，呢間勁啊，一路行一路聞到佢藥材嘅香味啊。然後係泰國嘢啦，呢邊嘅泰國菜呢比較多係飯類嘅。跟住呢個係五香鹵肉，不過佢嘅色水就好唔鹵肉喎，可能之後再加啲醬。跟住呢個係中國家常菜，佢有好多辣嘢㗎，啲相呢望落去好似好好食咁。呢間係印度咖喱，適合重口味嘅朋友。大家有冇食過芋頭飯啊？原來好香㗎，之前我哋試過同肉骨茶一齊食，超好味。哇，前面呢間咖喱麵好似好吸引喎，佢話菜蘭都幫襯佢哋嘅，咁啊真係要試一試啊！然後呢一間呢係食台式嘅滷肉同埋滷雞髀飯嘅，好吸引喎啲色水。仲有前面呢間叫炭烤嘅花盤雞，會唔會係皮脆多汁嘅烤雞呢？呢邊呢個豬肉粉又好似好好食咁，咁多選擇點揀好呢？帶大家睇一睇個場先。咁呢個飲食中心呢，佢係分咗露天嘅位置啦，同埋有瓦遮頭嘅位置嘅。現場見到呢都好多人嚟食啦，滿座咁滯嘅，所以我估呢個美食中心喺呢一區呢都幾受歡迎嘅。咁我自己就覺得呢，室外嘅位置係比較通爽一啲嘅。咁室內雖然有大風扇啦，但係呢就比較局促啲嘅。大家係咪以為美食巡禮已經完結呢？其實唔係啊，我哋仲有成條 wing 未行啊，仲有好多好嘢食㗎。每個飲食中心一定唔少得嘅係水吧位，天時咁熱，一定要飲返杯冰凍嘅 Tet Ice。幾乎每個飲食中心必備嘅沙爹，呢一間仲有烤菇食㗎喎。前邊呢間係魚肉米粉，呢邊嘅魚肉呢好特別㗎，佢哋係炸魚塊嚟嘅。隔離呢間我老公見到即刻心心眼，係龍仔蒸飯啊！檳城好似唔係好多地方有得食。
呢個係咪就係福建薄餅？佢好特別喎，係用一啲類似麵皮嘅嘢去包住啲餡嘅。然後呢間呢就係類似碟頭飯咁嘅。再前面呢兩間呢，又係食西式嘢啦，咁有 pizza 啦，亦都有一啲意粉同埋 burger 嘅。想講我而家喺檳城食得多炒粿條，終於有啲心得啦。原來炒粿條都有得分高下㗎。然後我想講炸雞嚟講，檳城好似間間炸雞都咁好食咁嘅。跟住係檳城大排檔必備嘅粿條湯，同埋前邊呢間雲吞麵。呢間雲吞麵仲有麻辣口味，有機會又要試試佢。最後仲有呢間魷魚甕菜，呢個配搭又係幾吸引嘅喎。呢度咁多好嘢食，如果你只係得一餐飯3個選擇，你會點揀呢？其實自從我哋最近發現咗呢個美食中心，呢輪佢已經成為咗我哋嘅飯堂啦。所以我想同大家 share 我哋食過嘅嘢。我嗰個到啦，Thank you。呢個係黃鱔啊，宮保黃鱔，咁正，辣嘅黃鱔飯。你唔要呢個？哇，呢個好似好有鑊氣咁喎。你唔要啦？哇，喺呢邊好少食到黃鱔嘅喎。試試佢先，不過呢個辣嘅，小朋友就唔食得啦。得啦，佢哋飯咧，你就可以食呢個蛋。哇，好似好正咁喎，你個雞。彈落去。彈彈就得啦，你食啊，你食。哇！呢個係黃鱔啊，爸爸。呢個咩？哇，咁癲！係啊，黃鱔飯啊，咁癲！好似好有鑊氣咁啊！我試下先。咁誇張？係宮保辣醬。咗你呢個未啊？睇下先。嗯，好氣喎，好野味喎。你試下咁樣。點解你要攞我嗰啲飯嚟食咧？之後我見到你撈得好好食。我都可以度撈噶。佢汁係幾好食嘅，好野味啊！啲宮保汁辣辣地，好開胃。我做有咩？咩嘢？六個絲。六個絲啊！同埋佢2蚊個飯有埋蛋都幾好。哇，咁抵啊！你要唔要蛋啊？呢一個係唔 Yes。係，呢個10幾蚊。我知佢跟住呢個另外加2蚊係飯，都抵啊！有埋隻蛋。即係如果我陣間唔夠嘅，我咪等佢加咯，係咪？係㗎，邊有埋個蛋喎？可以㗎。你要唔要蛋啊？我要。俾個飯，俾個飯券。哇，100分6咗。100分啊？好好食啊！後尾我俾個蝦你啊，好啊，多謝。我哋交換啊。好好好，交換。黃鱔即係鰻魚啊！多謝多謝。點解你又要食我啲飯咧？又咁得意嘅？係好似隔離飯香咁啊嘛！搞住啊！搞住啊！好食喎呢個黃鱔，係咪好搞笑啊？可以喎。可以啊，啲味 OK 啊！係啊，你唔係真係砂鍋上正。呢個汁煮咩都正。嗯，都係。我見佢咧，啱啱呢度係有其他係啊，餸嘅，因為佢辣辣地。宮保雞丁又有啦，宮保田雞啊，同埋呢個係超好食嘅炒粿條，好正啊！係好香噶，食落去咧，佢有蛋香味喎，正到爆啊！好犀利喎！已經啱先掛住食，唔記得咗影。哇，犀利！同埋咧，炒粿條其實有好多間嘅，但係唔係間間都整得咁好食咯。呢間3格。呢個真係應該有3格。好識得喎。同埋咧，我哋係走辣㗎，因為小朋友食咧唔係好啱辣。原來你走咗辣，係啊，但係我諗我記得我怪得啦 separate 喂㗎。走咗辣都咁好食嘅。係啊，所以如果佢係冇走辣，應該最好食。但有辣啊！啊，唔使啦，多謝。放翻低啦 ，thank you。呢餐食咗咁多嘢，加埋嘢飲，埋單只係港幣70幾蚊，抵玩。另外，我哋仲試埋呢度嘅台式滷肉雞髀同埋咖喱麵，係超好食噶。咖喱麵嘅湯底係有淡淡椰香，加埋老闆嘅特製咖喱醬，絕對唔係死鹹，係超好食噶。滷水雞髀係超入味、超腍，餸飯一流。呢度最大嘅感受係真係好多人，成日都滿座噶。而且佢唔係嗰種嚟嚟去去都係得嗰幾款嘢食嘅地方，
集結咗各地嘅美食，而且樣樣都係各有特色，樣樣我哋都想試啊！價錢仲要咁親民，好易唔小心就食多咗㗎啦。不過溫馨提示一下，呢度有部分係露天嘅，如果落雨嘅時候呢，就麻煩少少啦。另外有瓦遮頭嘅部分雖然唔怕雨，但係呢就比較焗熱嘅，所以我哋一定會嗌嘢飲。其實檳城仲有冇其他好值得去嘅美食中心呢？留言話我知。記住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 channel， 繼續追蹤我哋喺大馬嘅生活。撳埋鐘仔，有新片就會通知你㗎啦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